係全燈師傅，我係 Ivy 羅秀慧，我係 Selina 杜嘉，我係 Emily 梁麗蓉，仲有好多位主持人同埋嘉賓為你分享大國福行中心嘅院士工作同埋其他關懷服務。每個善念都能夠燃亮自己同埋身邊人嘅心田。一齊邀請大家收聽呢個節目，傳揚無界限嘅真愛。各位空中嘅朋友，你哋好！而家又係愛德出色義工分享嘅節目時間啦。我係鄧富成，係今次嘅節目嘅主持人。坐喺我身邊咧係有兩位大國福行中心嘅義工。不如你哋自己介紹一下。大家好啊，我叫鄭根雄。大家好，我係曹婉妮。阿根雄我哋點樣稱呼你好咧？平時啲人都叫我做 Alex 嘅。咁我就嗌你做 Alex 啦。好啊。咁婉妮咧？平時啲人都係叫我做婉妮噶。咁我都繼續嗌你做婉妮啦。咁嗱，我哋開始我哋呢個分享節目。首先我同阿根雄傾一傾咯。好啊。根雄我知道你曾經咧係經歷過有情緒嘅困擾嘅，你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係啊，其實都大概喺9年前嗰陣時，喺我未確定或者知道自己有情緒困擾嘅時候咧，之前咧，其實感覺嗰個生活嘅情況係有少少改變。譬如話喺工作方面啦，就好多時都好唔順利啦，同埋好多時咧一有少少壓力咧，就會覺得驚嘅。咁但係又好多時就喺做嘢方面就樣樣都好似唔想做啊，唔想去理啊咁樣。咁亦都喺屋企方面咧，個脾氣亦都改變咗，可能對我小朋友都差咗，對我太太嗰個脾氣差咗。點知去到有一日咧，就我喺街嗰度，突然間覺得自己唔知想去邊。咁嗰時就好驚好驚，好似成個人想抽搐啊、縮埋啊咁樣。咁嗰陣時我就發覺自己可能真係有問題。咁所以我嗰陣時第一時間咧就打電話俾我太太，問我好似有問題喎咁樣。咁就同佢翻到屋企就同佢再傾一傾，係咪真係有問題咧？咁發覺原來就佢都覺得我有問題，所以佢就鼓勵我去揾其他人嘅幫助啦。咁當時係你咁嘅情況咧，係仲可唔可以翻工咧？喺嗰陣時嚟講就翻工都可以照常嘅，但係喺工作上咧就好多阻滯啦。譬如話以前可能做開一啲嘢咧，我可以做機器維修嘅，咁變咗就係話。可能我要分析啲問題嘅時候咧，當我有情緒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分析得到，個腦筋唔夠清晰，亦都唔可以話去揾到個問題嘅原因喺邊度。咁變咗喺個工作上就都有啲影響啊。係啦，完成唔到自己嗰個職責咯。咁喺屋企方面嚟講，對小朋友頭先你所講都有啲嘅摩擦咯嚇。係啊。咁關係點樣咧？小朋友方面咧，就因為佢有陣時比較扭計嘅時候咧，我就嗰個脾氣就會出嚟啦。我記得有一次就係話，我翻到屋企嗰陣時，我叫個小朋友去做功課或者係快啲唔好玩啦，去食嘢啦咁樣。咁叫極佢都唔聽嘅時候咧，咁我就開始有啲脾氣，就鬧咗佢幾句，跟住。鬧出去幾句之後咧，佢媽咪夜晚翻到嚟嗰陣時，佢覺得好似個氣氛咧，就已經好似好唔妥咁啦，即係變咗好似有啲摩擦出咗嚟咧，已經令到個氣氛已經唔 OK，好緊張啊！係啊。咁佢就問翻夜晚翻嚟之後問翻我就話發生咩事啊？就係我鬧咗小朋友幾句，咁佢小朋友唔開心，咁坐咗喺度又唔理佢咁樣咯。咁太太都同你係覺察到你有一個咁嘅問題。咁你繼續係點去處理呢個問題咧？咁喺嗰陣時開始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即係認知到呢個真係問題。咁真係問題嘅時候咧，我就會去揾支援啦。好似得到太太支持我去揾，包括揾醫生啦，就揾輔導員啦，同埋後尾就遇到顯仁法師。咁醫生咧就主要嘅佢可以幫到我就係話，佢俾咗啲藥物俾我食，令到嗰個情緒咧就穩定落嚟。另外佢教我呢兩樣嘢。第一樣就係要做運動，咁令到自己身體嗰個佢話腦裏邊有個安多酚會
分泌出嚟嘅啲啊嚇，就令到個人就會開心啲、興奮啲嘅。咁另外一樣嘢，佢話要睇多啲綠色嘅植物。咁去公園行下啦，咁睇到綠色植物，令到個心情會好啲。而輔導員咧，咁就佢協助去了解多啲自己究竟嗰個情緒問題，究竟係個源頭喺邊一度，了解多自己嘅過去究竟做過啲乜嘢，或者係咩問題咁樣。咁而師傅就教導一啲方法去處理，當有情緒嗰陣時係點樣做，就係觀察自己嘅情況咁樣。嗱，都係似乎係做咗好多樣嘢喎，有醫生有輔導員咁樣。咁喺咁多種嘅處理嘅過程裏邊嚟講，邊一個活動係令到你係最有幫助啊，或者係感受係最深咧？其實我都好感恩有咁多因緣，有咁多人嚟幫到我。就喺咁多個環節裏邊咧，我覺得印象最深就係顯揚法師嗰度嘅協助。其實顯揚法師佢喺大覺福雲中心咧，就搞咗個生命教育嘅活動，咁我就有去參加嘅。喺活動裏邊咧，咁楊師傅呢個生命教育可唔可以講幾句係乜嘢嘅事情嚟㗎？生命教育係大覺福雲中心一個活動啦，佢係3日，有3日2夜，有1日有5日嘅。咁喺裏邊咧，楊師傅就會教我哋一啲面對生活困難嘅方法啦，或者係一啲活動而啟發我哋去諗下我哋生活上嘅問題點樣處理。咁其中有一個環節就係師傅做緊開示嘅時候咧，咁佢就問大眾究竟邊個有情緒問題啊？請你舉手啦。咁喺嗰陣時咧，我都未係好正式咁樣喺同人哋公開話我自己有情緒問題，除咗我太太之外。咁嗰陣時我就掙扎咗一段時間，究竟我舉唔舉手好咧？咁我終於都舉咗手，鼓起勇氣舉咗手。咁好奇怪就係話，一舉咗手之後嗰一刻好快啊，幾秒鐘，其實都已經開始感覺到自己係輕鬆咗、放鬆咗嘅。咁之後亦都師傅好慈悲，好慈悲就係話佢之後會約見每一位舉咗手嘅學員嚟到同佢單獨去面談啊。喺個面談過程裏邊咧，師傅就教咗我啲方法，就係話，當你有情緒出現嘅時候咧，你要觀察住個情緒，就等佢就咩都唔好做啦，淨係觀察住佢，等佢自自然然咁樣去流走。咁我覺得呢個方法係幾有效嘅。咁每一次嘅情緒出現嘅時候咧，咁我都靜靜地坐喺度，或者係揾個安靜嘅地方咧，就觀察下自己究竟係咪真係有情緒嚟咧？我情緒係做緊發生緊啲乜嘢咧？咁就等佢自己慢慢消失。咁結果係可以平靜咗嘅，可以 calm down 到落嚟嘅，所以好好嘅方法。呢個係似乎你認為係最適合你解決嘅問題嘅方法。咁嘅結果嚟講，而家個目前嘅情況係點樣咧？其實而家嘅目前嘅情況就係話，相對於我啱啱有發覺自己情緒問題嘅時候，就好咗好多啦。喺當時咧，我直情係控制唔到自己，要揾地方捐啊，揾地方匿埋啊。咁如果行下街就周圍揾廁所啊，喺廁所隔裏邊就平靜下先。但係都要用好多時間、好多氣力。咁但係而家咧，我利用醫生啊，或者係楊師傅教我嘅方法咧，就可以控制到自己嘅情緒，亦都唔會話經常會出現。而就算出現都好咧，都係比較輕微嘅狀態。咁所以好感恩。咁現時你係做緊嘢啊，因為有咩嘅工作做緊㗎？而家我係主要幫緊大覺福雲中心做緊一啲事務嘅，中心裏邊嘅事務。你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而家我主要就係幫緊大覺福雲中心咧做一個手工皂，同埋咧開一啲手工皂嘅班。咁喺裏邊就生產啲手工皂啦，可以喺福雲中心嗰度去俾啲師兄去迎請啦。咁就處理上班嗰啲事情啦，譬如報名啊、上堂啊、安排啲物資啊、準備聯絡老師啊咁樣。咁你都要接觸好多人喎。係㗎，同埋好多學員嚟參加，好感恩咁多位師兄都好支持呢個課程。即係你要係主持去一啲嘅培訓課程，教人去做嗰個嘅番梘係咁啊？真正做教番梘咧，有另外一位導師教嘅，咁我就去負責安排嗰個課程啦，同埋喺大覺福雲中心去生產手工皂。咁即係
而家可唔可以講話你嘅生活都好正常化咯喎？即係又可以有工作，又可以同好多人接觸啊、溝通啊咁樣。係啊，可以咁講啊！而家都係好正常嘅，咁所以每日翻工放工都好 OK，冇乜問題。咁如果我問你一個問題，喺呢個過程裏邊啊，喺呢個生命過程裏邊嚟講咧，你認為咧係最能幫助你嘅貴人係邊一位咧？呢個就一定係我太太啦。其實由頭至尾咧，佢就了解我嘅情況就最清楚啦。因為當我有情緒問題嗰陣時咧，其實我個人就係好想去瞓覺，係個人好懶洋洋、好懶惰，咩都唔想做。譬如話醫生提議我去做運動啦，咁其實初期嗰陣時咧都冇動力去做運動嘅。咁太太咧就要掹我去啊，拉我去啊，甚至乎揾條繩綁住我去啊，咁樣都唔奇嘅。咁就去，積極啊！係啊。咁去到運動場嗰陣時咧，就佢直情要拉喐我去行又好，喐下都好。咁嗰陣時先開始慢慢去做到啲運動咯。佢好有耐心啊，即係好積極咁樣去提示下你，幫助你啊。係啊，所以佢真係好好嘅，係我嘅真係人生伴侶。哦，嗱咁啊，作為一個嘅係過來人啦，你可唔可以係同我哋喺空中嘅朋友裏邊啊，如果有一啲係相同係情緒困擾嘅朋友咧，你對佢哋有咩嘅忠告，有咩嘅提示咧？其實係有嘅。其實第一樣嘢咧，你要真係要去留意多啲自己先。哦，留意自己係啦，你留意到自己啲先至睇到自己係咪真係有問題。咁如果你發覺真係有問題嘅時候，當然你呢個問題你可以去揾啲嘢驗證啦，譬如話做一啲嘅問卷調查或者情緒測試啊咁樣。當你發現到有問題嘅時候咧，你又真係要去接受佢啦。而接受佢，即肯定呢個係問題嘅時候，你就要去揾一啲支援。而啲支援咧，可以係頭先所講嘅醫生啊、輔導員啊，或者係一啲其他嘅幫助啦。咁然之後就真係要聽話啦，聽嗰啲支援你嘅人一啲忠告一啲建議，去跟足去做嘅時候咧，咁你就去可以處理到你嗰個情緒方面嘅問題。咁當你哋嗰個情緒問題處理到或者係舒緩咗嘅時候咧，就應該慢慢放低佢，就唔好話再成日提住自己真係進有情緒病啊，或者情緒問題啊咁樣，咁令到件事咧就可以慢慢過去。哦，咁啊即係其實我都感恩啊根雄咧，將佢嘅個案咧同係大家分享，而我哋知悉啊根雄咧係咁去勇於面對自己嘅困難，而積極咧係將佢改善咧，即係呢個都令我哋好讚賞啊！咁啊，我哋好多謝啊根雄係同我哋分享佢嗰個嘅情況啊。唔好咁講，咁希望各位聽眾，如果係真係有情緒病嘅時候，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少少啦。好，感恩大家。好多謝你啊！好啦，今日我同阿婉妮傾下偈咯喎。係婉妮你好啊。係你好。婉妮，其實你都係好積極喎。你而家有冇參加乜嘢嘅義工服務嘅咧？咁喺呢度好感恩大國芳園中心啦，咁佢俾個機會我就參與緊安老院嘅探訪啊，同埋探訪啲獨居長者咁樣啦。哦。嗯。嗱，雖然咧你係一個失明嘅人士喎，咁你嘅義工服務都好受歡迎喎，我知道。咁你點樣可以建立你呢個自信咧？其實咧喺我廿幾歲嘅時候咧，我雙眼睛咧就個視力咧係急劇咁轉差嘅。咁當時出街去都係好唔方便嘅。我想譬如話想坐巴士咁樣啦，因為視野就好模糊，根本就睇唔到嗰個巴士嘅幾號啊。咁當然係坐唔到巴士啦。咁雖然我有睇眼科醫生嘅，咁但係食咗一啲藥咧，個視力都冇乜顯著嘅改善。咁後尾屋企人知道我有咁嘅情況啦，咁我姐姐咧就幫我揾咗啲資料，咁佢真係好鼓勵我咧去翻呢個盲人輔導會嗰度咧，學翻一啲生活技能。
咁開頭我真係有啲猶豫嘅，因為即係唔接受自己係個盲人啊嘛。咁但係咧排咗1年之後咧，我終於都選擇咧去入學。咁入到去之後，反而調翻轉喎，好開心嘅。點解咧？原來有好多同路人。咁喺嗰度又識咗到好多朋友啦。咁啊學咗啲點字啦，其實點字即係盲文啊。咁又有學電腦啦。咁原來咧透過一啲發聲軟件咧，咁我哋可以用聽覺咧一樣接收到外界好多嘅資訊，咁又可以同人聯繫嘅。咁又學家政啦，咁要識點煮飯啊、打掃啊咁樣嘛。咁導師會教我哋一啲方法，好安全咁用一啲工具嘅嚇。咁譬如用啲爐頭啊咁樣啦。咁我覺得身為一個盲人咧，最緊要咧就係要接受失明呢一個事實啦。咁真係要肯去揸嗰支盲人手杖。咁行路導師咧就會教我哋點用嗰支手杖啦，同埋教我哋點樣坐公共交通工具啦。咁亦都會教我哋一啲路線嘅，譬如話我經常會去中心返屋企啊，咁呢啲一定會學噶啦。咁開頭咧真係遇到好多障礙嘅，因為好多心理障礙嘅又有緊張啊，又唔開心啊咁。咁但係一段時間適應咗之後咧，咁又恆常咁返中心參加啲活動學嘢啊，咁慢慢係適應咗。咁導師教我哋嗰啲技巧方法咧，就慢慢用得上啦。咁而家出街又冇咁大壓力啦。即係好似係平常人咁樣嘅生活嘅情況啊。係啊。其實我哋如果係唔理解係失明人士嘅話咧，反而覺得佢可能有啲壓力。如果聽你咁樣講嘅話咧，你經過呢個培訓到你嘅學習之後咧，都係可以過翻係正常嘅生活啦。係啊。講翻喺實際嘅環境之中咧，當你提供義工服務嘅時候，感覺上可能會係比其他即係正常嘅人咧嘅付出會更加大喎。咁你以乜嘢嘅心態做呢個服務嘅咧？其實咧，我而家做服務嘅時候咧，我通常配合翻大會嗰啲安排啦，咁盡量配合啦。咁當你係頭先你所講有做護老院探訪啦，各樣嘅關懷服務，咁你去到個現場，實際係點樣提供你個服務嘅咧？咁其實咧就係咪照翻，譬如話我哋都經常會開一個工作會議先嘅，一開頭去到，譬如安老院啊咁樣。咁就我會靜心咁去聆聽啦，聆聽組長，我哋要安排要做啲乜嘢啦。咁可能要同啲長者做運動嘅，咁我要學識點做先得噶嘛。咁有時做下啲手工藝啊，咁即時就去睇下當日會做啲乜嘢咁樣咯。咁我都係咁樣去照平常人咁樣做嘅。但對於一啲睇唔到嘅嘢，你係點樣去處理咧？如果真係要用視力嘅話咧，咁我就通常咧就會企埋一邊嘅啦。咁但係如果嗰樣嘢係透過一段時間，譬如話做手工藝，咁我會知道你點接啊，咁我咪去學咯。咁喺當時就即刻學咗佢，咁跟住即刻去參與嗰個活動咯。你即係嗰個嘅即係熱誠咧，同埋嗰個態度咧，其實都會係感染好多嘅受助嘅長者嘅。咁其實喺你個服務裏邊嚟講咧，你覺得自己有咩特別嘅專長咧？咁譬如話喺安老院嘅服務嗰度咁樣啦，咁因為咧就我年輕嘅時候好中意唱歌嘅，咁所以咧我一定係會揀唱歌俾啲長者聽咯。有時我都會唱啲粵曲啊，因為我知道長者中意聽粵曲啊嘛，中意唱下嘅，咁我咪會揀啲唱粵曲咁樣咯。你記唔記得你係喺探訪之中曾經唱過啲咩歌咧？鳳閣恩仇未了情啊！係啊，呢個最流行啊，最係受歡迎嘅歌曲啊！係啊，咁樣啦。咁係啊，譬如話喺探訪嗰啲獨居長者咧，咁因為我又冇咗視力啦，咁其實外界啲嘢就唔係好吸引到我嘅。咁我通常都用聽覺啦，咁我咪耐心去聆聽長者嘅心聲啦，聽佢哋講多啲。咁樣，嗱，咁即係做咗探訪都幾耐下啦，嚇。嗱，你認為咧令你最深刻嘅一啲嘅個案係可唔可以大家分享下咧？其實好多都好深刻嘅，咁其中有一個都真係幾深刻嘅。咁我哋去探一對夫婦嘅，咁我哋一行4個人嘅，一組有4個人。咁第一次去到佢嘅屋企嘅時候咧，咁第一個感覺就係佢屋企好多嘢嘅，咁剩翻一條好窄嘅路咧。其實基本上就只可以企喺度同佢哋傾偈嘅啫。咁但係組長就好好啦，咁佢就一眼就望到，咁就攝埋我去一個位度俾我坐定定。
咁我咁啊感受個環境係點啦，咁啊留意到先生咧就喺度聽緊個收音機，咁咧個太太咧就喺度睇緊電視。咁第一次嘅探訪咧，就喺呢個咁樣嘅環境底下咧，咁就同佢哋初步咁樣傾偈啦。咁之後咧都個內容都係好表面嘅嚇。咁會感覺到佢哋兩夫妻有啲唔係好拗牙啊咁樣。佢哋好多時都係會緊張自己嗰啲福利啊咁樣啦。咁係有一次就有一個改變啦。咁組長就打俾我。咁佢就同我講，佢話而家出邊落緊大雨喎，咁今日不如取消啦咁嚇。咁但係我又望一望個窗，望一望出邊，冇喎，冇落雨喎。我話唔好費事改來改去啦，就今日啦咁嚇。咁啊大家同意咗之後咧，就照去啦。咁當然啦，都會準備好充足嘅雨遮嘅。咁但係咧去到咧，點知真係傾盆大雨，真係好大雨嘅嚇。咁冇辦法啦，咁成身都濕晒啊，鞋又濕啊，襪又濕啊。咁樣喎，咁啊去到咧，一個反應係令到我好深刻嘅。個太太係講咗一句，佢話：唉，乜咁大雨你哋都嚟嘅咁嚇。咁呢一次之後咧，我哋覺得我哋同佢呢一對夫妻嗰個聯繫嘅關係咧係改變咗嘅。太太咧好肯咧將佢內心嗰啲煩惱咧同我哋分享啦。佢會同我哋講：我女最近大肚啊，我都好擔心佢啊咁。又會同我哋講翻啦，佢以前係做份咩工啊？佢嘅鄉下係點樣啊？咁而先生咧又會同我哋分享翻佢平時閒來咧就會去旺角嗰度買餸嘅，咁買自己中意食嘅嘢，咁跟住就拎翻屋企咧，就俾太太整咁。慢慢，我覺得佢哋同佢哋嘅溝通咧拉近咗好多。咁組長有時就會勸下佢哋要互相關懷啊，互相照顧啊，包容下啊咁樣嚇。咁我覺得咧，原來做一個咁嘅義工義務嘅服務咧，咁係即係其實好有意義咯。即係你哋嗰個嘅熱誠嘅探訪咧，令到佢哋嘅態度，對你嘅態度同我哋之間嘅態度咧，都有個改變啊！係啊！咁嗱，做咗咁多嘅即係義工嘅服務啦，其實對你自己本身嚟講啊，你覺得自己有咩得着，有咩嘅好處咧？對自己嚟講，係其實做義務工作咧，第一個好處就係你會好開心嘅嚇。我啲其他嗰啲組員都係咁講。我嗰日去咗探訪嗰啲獨居長者之後咧，翻到嚟個人特別嗰個開心指數提升咗好多，唔知點解。咁一來自己好都係有時間啦，咁都又難得有人俾一個咁嘅機會我哋咧，咁嗰度當中嘅得着係好多嘅，因為有時探訪啲長者咧，佢哋會有佢哋好多嘅人生經驗啊，咁我哋聽埋，其實係一座寫照嚟嘅，咁係我將來點樣去面對我嘅生活咧？我老咗嘅時候，我又會點咧？咁其實而家就俾個機會我，好似俾個案我去學習咁樣咯，個得着就喺度。咁其實我哋都係好多謝阿婉妮。即係佢咁積極嘅一個嘅服務熱誠咧，係亦會引發到別人對佢一啲嘅共鳴，變成一個積極生活，而自己嘅本身嚟講咧有所得着。今日我都多謝阿婉妮咧，係同我哋一齊分享。多謝大家。今日嘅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啦，咁我哋下次咧係再會啦。好，拜拜。拜拜。